好啦，跟住落嚟我哋就睇睇佢收費嗰部分。咁呢個服務之餘咧，當然咧都要收費嘅。養老院嘅費用咧其實都幾複雜嘅，基本上咧就有4大項嘅。第一樣咧就係基本嘅日常費用。咁呢個日常費用係咩咧？咁主要包括你日常嘅三餐啦、你嘅洗燙服務啊、你所用嗰啲日用品啊等等嘅嘢啊。咁呢個未包護理嘅，護理嗰部分喺邊度咧？就係第二項啦，就係一個護理費用。咁呢個護理費用咧就唔係人人都要俾嘅啊。如果佢嘅資產同佢收入少過某個數咧，係唔使俾嘅。好啦，咁第三咧就係話嗰個人住喺個養老院啊，本身嗰個嘅住宿費或者話個租金啦。咁對於呢個資產少過某個限度嘅人咧，政府係對佢哋有資助嘅。咁第四咧就係話，當任何人啊，如果佢要享用一啲服務咧，就係政府咧嗰個測試咧就話佢唔需要嘅，又或者咧喺政府所提供嘅服務裏邊咧，佢要住得更加高級嘅嚇，佢要有啲 extra service。咁呢啲 extra service 當然咧就係要自己俾錢啦。好啦，喺咁多種收費名堂之下，究竟對於嗰啲最低收入同埋最少資產嘅人士啊，佢又要俾幾多錢先能夠住到呢個養老院咧？咁我而家同大家講講啦。咁就係第一，呢個日常基本費用咧就一定要俾㗎嚇，因為呢個同你個飯餐啊嗰啲用品有關。咁至於呢個第二嘅護理費用同埋第三嘅住宿費咧，因為佢係需要做呢個資產同收入測試啊。咁如果你咧符合到個最低標準嘅話咧，咁呢兩樣嘢都唔使俾嘅。咁如果你嘅收入少，咁咪用少啲呢啲錢咯。咁所以對於嗰啲最低收入嘅人士咧，佢其實咧就只係需要俾呢個日常嘅基本費用嘅啫。